今日咧想同大家講咧關於心理素質嘅重要性。如果我問你而家你嘅銀行存款入邊有幾多錢咧，好多人都可以答到我㗎。無論係10萬蚊啦、幾百萬啦，甚至係幾千萬。係啦，有啲人可以精準到答我佢個百位數，甚至佢嘅個位數幾多錢咯。點解呢？因為你夠重視呢樣嘢，你就會經常性咧去你嘅銀行戶口嗰度 check 住究竟你而家有幾多錢啊。咁但係有啲嘢咧係比起我哋咧而家有幾多錢更加值錢嘅嘢咧，其實咧係同我哋心理素質有好大關係㗎。有好多人咧佢係忽略咗當下我而家個心理素質究竟係點樣樣。呢個咧係同我哋嘅教育制度係有關嘅。因為咧我哋細個咧就會俾人教你應該向邊個小朋友學習，因為佢做得好啲，又或者係你邊一科做得唔好，咁你就要補習啦。結果咧就係養成咗我哋不斷咧睇自己缺點嘅一啲習慣，或者係不斷去學習要睇自己嘅不足。相反地，如果你要建立一個好嘅心理素質，其實你係需要不斷睇你自己嘅優點，甚至你係做過啲乜嘢嘅成就。